家好啊，我係 FC Twitch 嘅賓神啊，咁啊特登咧就拍呢條短片咧，就係播翻新一季啲想揾一個對新嘅部級嘅玩家嘅，咁我就 PS4 平台啦。咁就點解特登要拍片咁麻煩呢？咁啊，因為始終有時你揾隊伍嘅時候，見到個 post 就話佢啲咩打法、乜打法，其實都真係 join 咗個隊波先發現係另外一回事嚟嘅喎，咁樣咁啊，所以就特登拍呢條片。哇！你見到費比加斯啲鬍鬚好 update 喎，同真嗰個都啲紋路都幾似啊！咁啊，講咩呢？咁係啦，所以特登拍呢條片呢，咁就俾大家觀察一下，究竟呢隊波嘅打法啱唔啱你呢？咁樣，咁我就最主要都係踢 Andy 嗰個嚟嘅，咁就所以球隊嘅模式性呢，都會係帶上希望啦，跟翻呢個系統嘅。咁啊，最主要都係多啲真係有嗰啲短傳入心啊，俾波就。通常就 first touch 比較快啲咁樣去組織個攻勢嘅，咁就保持咁球隊咧，就唔希望好似啲有時我見啲對手啊，或者以前 join 過啲球隊都係嘅，咁就比較係向前衝，咁啊係咁跑，跟住 L 一三角得，唔得就翻出嚟再跑過，咁我又唔係話太中意呢啲打法，都稱唔上係打法啊，其實就。一位用速度去屈人哋啲後衞咁樣，咁啊希望大家用個走位去配合啦。哎呀，風得快，如果俾到係靚。咁另外，甩腳。另外咧，我除咗今日拍呢條片之外咧，以後其實都會不間斷咁樣啦，希望拍一啲其實開咗個 Facebook 嘅 fan page， 亦都會 upload 上 YouTube 嘅。咁間中希望都會搞下啲實況咁樣講法啦。咁可以留意翻我哋嘅 fan page 同埋個 YouTube 嘅。咁啊，如果覺得都想做啲片都覺得有心嘅，都想支持下嘅，咁就隨時搞乜鬼，隨時俾個 like 我支持下我，同埋 follow 我哋嘅 YouTube 啊、Twitch 啊，實況嗰應該係叫 Twitch 冇讀錯嘅 channel 啦，係啦。咁啊，翻返呢場波先，俾人哋冇咗好耐啊！喂，大哥。一如以往咧，電腦嘅控球都係比較好難捉摸。好，其實就我就啱啱新買 PS4 嘅，咁就失咗。其實個錄影功能咧都未太摸得熟住。咁啊，有波嘅時候就搞定啲，睇下有冇機會做攻勢啦。冇嘅話就慢慢嚟，再等啲機會有走位。咁就盡量俾個波留喺自己嗰度啦。間中可以嚟下一啲波嚟突破。喂，入波！邊個？有冇啲咩新款嘅動作嘅？依雲無域點解喺嗰度啊？冇搞錯，即係其實買咗 PS4 咧，就因為錄影嘅問題咧，即係話內置咗錄影嘅功能咧，先至下定決心買啦。當然另一個原因就係 EA 咧就取消咗 PSP 平台，即係舊嘅 Generation 嘅平台咧，就嗰個部級同埋FUT 呢兩個模式，咁啊冇計啦，焗住喎，真係換新機，不過好彩呢個叫做咩啊？錄影嘅功能咧，咁我又強啲，咁啊起碼可以自己做到自己想做嘅嘢先啦。咁當然我都搞咗一鑊粥嘅，因為啱啱其實今場好似唔知第2定第3場。真係先至試到個錄影嘅程式係點樣用嘅。咁之前試過有場，我而家用緊原裝正版嗰個
嗰個耳機啦。之前咧就用咗自己應該係電話嗰個耳機，咁發現咧根本就收唔到聲，咁俾佢陰咗啦。咁就俾人嘅。咁就發現原來冇聲嘅，咁就有啲再嚟過，所以就唔好犯我同樣嘅錯誤。咁今集暫時玩落咧就唔係話太多分別嘅。咁我見到係啦，國球有戰術嘅，咩叫 PA 咧 ？P8，試下走個近柱啦嚇。走近柱。龍門有冇咁快反應啊？第二個最大唔同咧，就 EA 就話個龍門咧就完全係用咗新嘅系統咁去做嘅。咁希望少咗以前嗰啲死人得人嘢啦。有位哈薩特。咁以前個龍門咧就好低能嘅，有陣時個波咧好地地咧就自己拍翻落網啦，即係出界會輸個球嘅佢又唔去追啦，諸如此類咁嘅樣嘅。肯德帶得唔順啲，咁希望今代咧就少咗呢啲弊病啦。喂，做咩？一時手殘添，咁要直接咧就俾後邊入切波係講漏咗樣嘢，重要提示。今日話打後拍嘅片咧，都唔會好刻意咁樣去避免自己講粗口啊！咁因為呢個係個新動作嚟嘅。因為始終香港嚟講講粗口同踢波都叫做同為一體嘅啦。咁如果有啲人聽到粗口係會崩潰或者接受唔到咁樣嘅話咧，咁就可以唔好睇我嘅片。少咗個邊啊！睇嚟今集如果唔係用自己嗰個慣用腳，即係你右優定右腳啦。如果你右優用左腳射出嚟效果就好似啱啱嗰腳咁係炒得幾離譜。咁通常休息都有啲嗰啲所謂嘅 highlight 鏡頭啦，咁就見到佢今集就想啲鏡頭做到好似真係聽直播真實感現場感比較多啲咁樣。好，跟住你，見到啲腳法真係幾難捉摸。Diego Costa 係啦，慢慢俾耐性咁樣猜到有空位為止，哇唔夠身位，係奇怪喎，本身都平排，一俾咗個波之後咧，一嘢排雲掌就拱開。好，咁企埋一齊啦。暫時仲有一個感覺就係啲走位咧，同以往都幾。Diego Costa， 有機會添。好，出翻嚟，再做波。Oscar， 試下其他動作先。咁有咁嘅大神嘅出嚟咧。咁有時做唔到波就唔好勉強喺中間，後嚟俾3個啦。咁一般嚟講咧，就希望後邊或者禁區人練翻個身出嚟咧，係贏翻個波咁樣做翻嘅。咁呢啲都係我要慣常嘅打法啦。咁就雖然啱啱講過啦，就希望淨係收正中鋒同埋兩翼啦。其實我最想咧都希望有個勁嘅防守中場啦。
唔係話我本身嗰個唔勁啦，雖然都唔係話太勁。因為如果一隊波4-2-3-1有兩個係人控制嘅中場咧，多數都亂嘅。咁啊，希望少少人咁慢慢夾到有啲默契出嚟咧，先至去再多啲人去一齊加入咁樣做法嘅。咁你見我如果係前鋒嘅話咧，都其實純粹幫下腳啊，唔會話突然間側個直線俾佢走嘅，除非真係好明顯有空位喺度。咁啊，一路猜，有啲耐性猜到有啲空位，後面嗰個唔收成。爭啲去多一球單刀。Dortmund trying so hard to get back into the match. Well, I wouldn't be surprised to see the opposition manager put another centre half on here to try and cope with this aerial bombardment that's about to come, I think. 咁啊，你見到右上角都係入文嘅，點解咧？咁啊，啱啱新開咗個 PSN， 哇，都係好甩嘅。啱啱新開咗 PSN， 揀咗香港地區，發現咧都係冇呢個 FIFA 10嘅 PSN 冇。唉，拆咗添。咁啊，要特登開多一個 PSN 去日本個 App Store， 黐線 PS Store， 即係近排抽 iPhone 抽到傻咗，即係先至可以有呢個 FIFA 15嘅 demo 可以揾到。啊！搞唔搞掂？我都出波都讓唔出得慢咗少少啦，好彩為咗夠快，可以爆過一個波。即係作為一個新嘅 PS4 用家，我覺得唔知大家有冇同感咧？個蘑菇好似 PSC 嗰個好用啲，好又有機會啦，武器啦。He's won possession. That's great defensive play from him again. Well, he has a go. Keeper's done very well here. 唉，爭少少，暫時未好覺龍門嘅撲救啲動作話同以前有好大分別啦，你都差唔多完場啦。Challenges for the ball. 好似飛劍過添，應該又有一次機會啦。Oh, he's through. Really in the clear now. And hits it. Good stop by the goalkeeper. 單刀都唔得添。你見到啊，奧斯加好穩陣啊，單刀唔入就係咁揈。講錯有啲喎，咁啊，呢個就係所謂今集分家佢嘅 emotion 嘅系統啦。得翻嚟再出個波，喺自己跌低人，He just couldn't get his foot in. 都係唔得嘅。咁啊，3球都可以試下開個短嘅角球啦。咪住 ，PA 係咩嚟？唔走到啦。呢個咧，理唔理咧？跳扯埋去。咁啊，係啦。咁如果想今日到此為止啦。如果真係想有興趣參加我哋呢隊波嘅話咧，可以 PM 我。咁由於我冇訂到貨嘅關係啦，咁可能9月26號未咁快可以攞到 FIFA 15嘅，咁就要麻煩你哋可能要等多幾日啦。咁係咁先，拜拜。